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會分享3套景湖居2房嘅單位。OK，咁呢個呢係第一個單位啦，就係今日分享最細面積嘅54平方。咁點解要企喺門口呢度影呢？因為我哋介紹呢個單位呢係一個1樓大花園嘅戶型嚟嘅。咁首先呢，佢呢一個座向呢，我哋花園出邊呢度係一個向西南向嘅。咁停車嘅話呢，見到前面呢都有好多車停住，因為呢個小區確實佢嘅入住率呢都係好高下嘅。咁跟住呢，呢個花園呢就屬於你哋係獨享㗎啦。咁有2個門嘅，你可以呢直接喺花園度行入去啦，又或者呢你可以喺呢個正門啦，呢度行入去。咁佢個花園嘅面積呢就圍到呢有20個平方左右啦。咁就佢嘅間隔呢都係方方正正啦，一個長方形咁樣。咁喺上邊度放翻啲茶台啦，又或者呢你整一個矮身啲嘅陽光棚呢都可以嘅。跟住屋主喺呢度出邊整咗一個鐵閘，因為呢佢多數呢都係會喺翻呢度出入噶啦。咁呢度入咗去之後呢，都係有個即係其實都係屬於花園嘅位置嚟嘅，只係佢圍咗起身咁樣。OK，咁呢度呢正式呢就踏入咗我哋客廳嘅呢個部分啦。咁佢呢一個間隔呢就54平方嘅細積戶型啦。入邊嘅話呢，佢嘅戶型都係長方形咁樣。咁呢個位呢就係客廳啦，加埋呢跟住呢嗰度呢就餐廳咁樣嘅，得得色色咁樣啦。咁我哋再企喺呢度睇睇。組成部分呢就入邊呢度有個廚房，咁呢度呢係正門，咁多數呢都係行翻我哋露台度直接入嚟㗎啦。咁佢嘅開間呢，即係呢度嘅闊度呢就有3米嘅。咁1樓呢有足夠呢個樓底高度。再睇下廚房呢邊，因為都係一眼可以望晒㗎啦，咁所以擺位上邊嘅話呢，大家都係可以容易去諗一啲。咁因為舊時候呢，就會將呢一個洗衣機呢個位置呢都放埋喺入邊嘅。咁呢個廚房啦，都係5到6個方啦，有個細細地嘅採光窗。咁佢呢度而家都係用翻呢石油氣瓶嘅。咁我入翻入邊廚房，等一開下翻先。跟住呢，就係2個房加一個洗手間啦。咁呢度2個房加隔離一個洗手間。咁睇翻呢個房間呢，就係放單人床嘅。正常嘅尺寸都係單人床，因為你要加埋衣櫃位啦。跟住咁而家呢，都係放一張雙人嘅碌架床咁樣，就唔會佔到太多嘅空間。OK， 跟住呢，轉身到呢一個洗手間啦。入邊係浴缸嘅位。OK， 咁最後呢就主人房。主人房就1.5米嘅雙人床。跟住呢個窗呢，就係向翻西南向嘅，咁見到花園出邊。OK， 好啦，呢個單位呢，我哋就睇完啦。再行翻出去花園出邊，咁價格呢都放咗喺下邊，39萬8，就有一個呢個細細地嘅花園啦，跟住一個2房嘅單位啦。OK， 咁我哋過去睇另外一個單位。OK， 嗱，我哋而家呢直接
就到第二個單位啦。咁我企翻喺陽台嗰度開始開頭啦。因為咧室內嘅話咧，而家有啲雜物，即係業主私人物品啲衫啦喺廳度，咁所以喺呢度開頭啦。咁其實咧主要咧都係睇翻佢嘅景觀嘅。咁首先咧，我而家講緊呢一個咧係11樓，最高嘅話咧係12樓嘅，咁即係一個鳳凰樓層啦。咁跟住咧，佢嘅呢一棟咧就屬於咧面向翻我哋政府啦，嗱大潤發啦、政府啦，跟住雅居樂車站啦就喺樓下啦，金融中心啦咁樣。咁呢度一排過啦，對嗰邊就係早期嗰邊。咁所以呢一間咧就係視野上邊係冇遮擋，咁但係下邊嘅話咧就係呢一個路口呢度啦。咁因為而家已經係呢個放工嘅時間段，所以車流量咧絕對咧係會多一啲嘅啦。咁所以通常喺呢個時間段咧就呢個聲音嘅話咧就會大一啲咯。咁跟住咧呢個單位咧保養嚟講都係比較好嘅一個單位嘅。總價咧就50萬，間隔咧面積段咧都係72平方嘅一個兩房單位哦。咁即刻過去廚房度睇睇啦。廚房都係 U 字型，跟住咧一個兩開嘅窗啦。咁洗衣機嘅話咧都係放翻喺廚房呢個位嘅。咁但係陣間咧我咧都會帶大家睇一個咧全新改造過咧，將呢個洗衣機咧褪去露台出邊嘅，都可以咁樣去改。跟住佢邊邊呢度油咗一下呢個白色，即係客廳嘅部分咧有翻新過。等喺房間嗰度咧，地板嘅話咧都係保留翻以前嘅呢一個實木板。咁跟住佢而家入邊放咗一張咧係1.2米嘅床，拉開咗之後咧都係見到咧三鄉鎮嘅一啲景觀。跟住呢個洗手間佢都有換過嘅，唔係以前嘅嗰種。跟住咧就主人房啦。咁同樣地都係1.5米嘅雙人床，跟住有2個採光嘅通風窗啦。我要打開。咁呢個單位咧，即係你基本嚟講啲房間啦、露台啦、望到出去啦，都係冇乜遮擋嘅呢啲感覺咯。咁你咁樣就會望到咧文化廣場嗰邊啦，跟住遠處啲山包圍住，景觀咧係幾好嘅。好，咁咧下一個單位啦。好啦，咁最後咧開箱嘅係一個接近全新裝修，因為裝修都有一段時間，但係保養得係非常之好嘅一個單位啦。同樣面積段都係72平方嘅一個兩房單位。如果你唔想煩裝修，想一步到位即刻入住嘅話，並且都係符合呢一種簡潔風格嘅裝修嘅話咧，咁呢個單位可以直接考慮一下啦。咁價格嘅話就54萬，佢嘅缺點咧就係呢個咧係11樓嚟嘅，咁都係一個頂層嘅單位啦。OK，咁我哋而家入去睇睇，咁佢個呢個咧門咧就冇換過嘅，咁咧幫我哋油過咗，好似呢一啲咧係啲薄荷綠啦，咁啲顏色都係幾好睇，幾襟睇下嘅。出邊嘅話都有個鐵閘啦，咁你可以換翻電子密碼鎖都得。右手邊咧就係廚房啦，咁對比翻我哋頭先呢兩個單位咧就係。我哋啲洗衣機咧，可能都係放喺廚房啊。咁呢個單位咧，有改造過噶啦。咁所以下邊嘅話咧，佢做咗啲水管咧，佢將呢個洗衣機嘅位咧移咗出去露台出邊啦。咁跟住就到咗呢個客飯廳啦。可能真係重新裝修咗之後咧，就會試過效果拉大咗成個空間，都覺得好大咁樣。跟住佢嘅開間咧係3.3米嘅，睇咗呢個餐廳先。餐廳上邊咧有一個風扇燈啊，跟住下邊一個4人位嘅餐廳。咁你轉身到呢度咧，梳化都係呢種豆沙綠色嘅喎。咁我哋呢個方向咧就係都係向翻呢個係向翻西南啊。咁而家係下晝4-5點鐘，呢個落日咁樣喺呢度啦。咁有將呢一個洗衣機咧埋咗啲管咧，咁所以將個洗衣機放咗喺出邊。嗱，咁洗衣機就喺呢度啦。
咁佢高層呢，咁你望出去嘅景觀呢就會再多一啲。對面呢度呢，就係茶餐廳嘅一條街啦，呢度。咁呢度呢，就係一個非常經典嘅位置啦，我哋雅居樂車站啦，呢一個十字路口呢，就喺呢度啦。OK，咁我哋睇完露台呢出邊呢，就入翻去睇下我哋睡眠嘅區域。咁啊，都係兩個房。首先呢，呢個第一個房啦，其實可以放勉強就1.5米，最好呢就係1.2米嘅單人床，因為你留翻啲空間放衣櫃啦。咁而家呢，就係呢個衣櫃就唔係定制式嘅，可以移動，所以呢擺位上邊呢，後期我哋點樣改呢？就操作即係好操作一啲咯。跟住呢個呢，就出邊望到呢個窗，都係算有景觀嘅呢一邊。好啦，咁鏡頭呢，再轉一轉啦，到翻我哋洗手間呢度。咁呢度呢，就用呢個電熱水爐，跟住呢個洗手盆。洗手盆呢，就係要做細一啲嘅，因為呢，就即係呢個位置上邊呢，我哋企缸要做大少少呢個業主。咁跟住呢，呢個呢，就係主人房啦。而家呢張呢係1.5米嘅雙人床，跟住3邊臥床。呢個衣櫃呢就都係一個可移動式嘅，細細地。咁佢呢個房呢就有兩邊都有窗㗎啦。你打開咗之後呢，就兩邊呢就會通風一啲。咁先睇翻嗱，呢個窗呢就係三角形嘅咁樣。咁呢兩邊你都可以打開。跟住個景觀呢，你望出去呢都係有景觀嘅，即係你可以睇埋呢遠處呢少少啦，譬如話呢一個路口啊、出邊啊，咁啊亦都有啲熱鬧睇下，咁幾好啦。OK，咁今日呢個視頻呢，我哋就分享到呢度啦。嗱，如果你對景湖居呢一個小區啱心水嘅話呢，成個小區呢就主要都係賣緊兩種戶型嘅，一種呢就係50幾平方嘅，即係最細積嘅兩房啦，到我哋頭先嘅呢一種啦，72平方嘅兩房啦，咁仲有一種呢就係93平方嘅一個3房2衛嘅。OK，咁今次呢個視頻呢，我哋就分享到呢度啦，下期視頻再見，拜拜。